我哋依家洗呢個美國桶蠔，呢個蠔咧睇嚟都相當大隻。我哋首先咧就略為沖一沖水，嗰個水喉咧，如果你個水喉好猛咧，你係沿住嗰啲邊嗰度落去，唔好沖到嗰隻蠔。有一啲洗蠔咧就會落啲鹽落去嘅。咁樣咧就喺個燒機嗰度熬，但係我覺得呢啲蠔咧都係唔適宜嘅，因為我覺得佢都會好脆弱嘅。咁我就浸一浸佢先，頭先落咗啲鹽嘅，我就浸佢5分鐘先。我哋逐隻揚一揚佢，俾大約2湯匙嘅生粉，嗱，佢嘅動作要輕柔啲嘅，響個底兜上去。啲水咧就唔好直接沖落嗰個蠔嗰度，基本上洗完一次咧，佢都好乾淨。咁如果你覺得佢唔乾淨咧，你可以洗多1次。放喺燒機度擎一擎啲水，我哋呢個洗蠔嘅過程就完成咗。我哋將個蠔出一出水，俾一片薑、葱，俾唔俾呢個酒料咧？我覺得呢個海鮮都係唔適宜咁早俾呢個酒料先嘅，就驚佢咧會霉啊！俾我哋嘅蠔落去。出水20秒，見到佢咧個蠔咧已經微微縮咗咧，我哋就可以熄火。過一過呢個凍水。將呢個蠔撈入個燒機度擎一擎水，我哋用一張廚房紙將個蠔放喺度吸一吸嗰啲水，吸乾水之後咧就可以攞去上粉、煎或者炸，或者做你喜歡嘅菜式。